我係柳青。今日繼續好耐冇見嘅夜話講樂部分。林夕同黃偉文嘅序。喺某種意義上嚟講啦，歌詞好似先至係一首歌曲真正嘅靈魂所在咁樣。而要講到歌詞，我哋兜唔開嘅主題呢，就係林夕同埋黃偉文。呢兩個偉文20幾年嚟貢獻咗超過4000首嘅歌詞，全港幾乎所有叫得出名嘅歌手都唱過佢哋嘅歌，堪稱係當代香港流行樂嘅靈魂人物。毋庸置疑，佢哋基本統治咗成個香港詞壇。咁究竟係好事定係壞事呢？有人話就係因為佢哋寫得太多啦，冇俾其他填詞人出頭嘅機會，所以造成咗香港樂壇嘅衰敗。我又覺得呢個鑊呢，又的確係重咗啲。首先，林夕可以寫3000幾首，係一個好恐怖嘅數字嚟嘅。就算冇節假日，每日寫一首都要寫成10年。咪話係要人創作啦，就算係要人全部抄一次，呢樣嘢都好艱難噶。更何況林夕真係俾心機喺度寫，雖然啦，入邊可能少不免會有一啲為賦新詞強說愁嘅行貨啦，以及好似北京歡迎你呢啲，對籍人嚟講都係一個黑歷史一樣嘅歌詞。呢啲抱住任務為目標去寫嘅標準作品都係可以理解嘅，而且喺各個條件嘅限制之下，林夕都冇可能好似喺其他歌手身上咁樣隨心所欲咁樣發揮自己嘅意願。呢類嘅詞作不求無功，但求無過。而如果想真正咁樣了解林夕，我哋更加應該關注嘅係類似洋洋灑灑用33個字不間斷嘅長句連珠炮咁樣寫出任何密友、任何伴侶和諧互鬥、投緣互信、尊敬退縮、生疏掛心、忽近又遠、跟世態搖擺嘅不吐不快。任何密友、任何伴侶和諧互鬥、投緣互信、尊敬退縮、生疏掛心、忽近又遠、跟世態搖擺，見慣不又或者好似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咁樣去寫出寬慰人心大道理嘅富士山下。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試管裏找不到他染污眼眸，前塵硬化像石頭，隨緣地拋下便逃走。甚至係好似沒有呼吸的你最易抱呢一類驚世駭俗出格出位嘅超生培育。人所謂熱情流露，最終亦為一鋪，不擔心變數，不必計數，沒有呼吸的你最易抱。只有呢啲歌詞先係真正體現林夕深刻功底嘅地方。其次，唱片公司揾林夕同埋黃偉文寫歌，間接造成其他詞人嘅約稿降低，咁係客觀事實。不過就算將歌詞嘅任務交俾其他填詞人，都未必可以培養出可以媲美林夕同埋偉文嘅詞人。話晒佢哋兩個對於粵語歌詞嘅把控程度，實在係好難再揾到可以出其右者。就好似王菲嘅《約定》呢首歌詞，寫人、寫物、寫景、寫時間，再寫心情，而且仲係將悲傷同埋溫馨交織埋一齊嚟寫，咁樣複雜嘅情緒，林夕淨係用咗唔夠200個字就完成，堪稱神作嘅模範代表。如果一個人要嘗試住去寫歌詞，想揾模範作品嚟作為參考嘅話，我第一個推薦嘅就係《約定》。還記得當天旅館的門牌，還留住笑着離開的神態，當天整個城市那樣輕快，
望住眼淚在今世看，忘掉天地，彷彿也想不起自己，仍未忘相約看漫天黃葉遠飛，就算會與你分離，凄絕的戲要決心忘記，我便記不起。最後係一個動搖提問根基嘅反問：香港樂壇係咪真係已經衰敗呢？2012年2月，Wyman 喺香港舉辦咗佢嘅個人音樂會 Concert YY。喺音樂會上邊，Wyman 都提到呢一點，佢並唔覺得而家嘅香港樂壇不復往昔。的確喺上個世紀90年代，香港曾經盛極一時，亞洲四小龍之一嘅香港唔單止娛樂業蒸蒸日上，喺其他各方面都好輝煌。咁係一個時代嘅輝煌，樂壇嘅輝煌，只係香港呢一顆璀璨嘅東方之珠，耀眼光芒之中嘅一束。不過喺呢個表面嘅璀璨之下，其實暗藏住無限嘅暗湧。由於原創歌曲嘅匱乏，大量歌手要推出新唱片，揾唔到咁多個作曲人，於是咧就只可以將目光投向海外。喺咁樣嘅情形之下，成個香港樂壇換嚟嘅係無窮無盡嘅歐美、日本改編歌曲，為咗符合大部分聽眾基本嘅聽歌需求，亦即係排解情感。於是喺題材過分集中，樂壇氾濫住大量類同嘅圍繞住你愛我，我唔愛你，我愛你，你又唔愛我嘅爛俗情歌。而且每年各種頒獎典禮上面嘅10大金曲、4大天王，要佔咗起碼8首嘅刷屏式嘅攞獎。嗰種樂壇嘅所謂輝煌，其實光芒淨係照喺幾個天王巨星身上，而有住更加多嘅歌手就生活喺佢哋嘅陰影之下。而家咁多年過咗去啦，再問內地嘅聽眾，粵語歌呢3個字俾人嘅第一印象，大家首先會諗到嘅係乜嘢呢？可能都會離唔開呢答案啦吓。譬如黃霑嘅《滄海一聲笑》、《上海灘》，張國榮嘅《倩女幽魂》，譚詠麟嘅《愛在深秋》，李克勤嘅《紅日》等等，以及 Beyond 同埋佢嘅主唱黃家駒。再對粵語一竅不通嘅人，如果去唱 K， 都會用住佢哋唔鹹唔淡嘅粵語嚟唱幾句海闊天空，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咁至少可以講明 Beyond 對於推廣港樂的確功不可沒。但係喺90年代初 Beyond 最輝煌嘅時期，佢哋嘅歌曲喺各種電台上嘅打榜成績就真係好一般。例如到而家已經成為公認 Beyond 經典嘅歌曲《冷雨夜》，喺當時嘅打榜情況相當唔理想，甚至唔可以進入新歌排行榜嘅前30名。最終可以入選年度各種10大歌曲，依然係大部分4大天王千篇一律嘅情歌。更加諷刺嘅係 Beyond 甚至連一首年度金曲都冇攞過。就算係93年家駒就連離世前留低嘅傳世遺作《海闊天空》都唔可以獲得當年嘅金曲季冠。試諗下，嗰一年仲有咩歌可以比《海闊天空》更加可以代表到香港流行樂嘅？而大概喺12年左右，香港大學通識教育主辦咗一次香港大學生最喜愛的10首粵語歌評選活動。經過幾輪投票之後，最終選出嘅歌係陳奕迅 K 歌之王 Shall We Talk、單車最佳損友、Beyond 海闊天空、容祖兒心淡、張智霖祝君好、楊千嬅少女的祈禱、謝安琪喜帖街 Shine 燕尾蝶。其中詞作者黃偉文5首，林夕3首，周禮茂、黃家駒各1首。而黃家駒嘅呢首《海闊天空》係唯一一首入選10大嘅20世紀嘅港樂。就算再幾中意 Eason 啦，我都會覺得10首歌入邊 Eason 佔咗4首，係真係有啲太霸道啦。當然啦，咁樣嘅結果亦都從側面講明，的確而家大部分嘅好歌都係由 Eason 唱咗出嚟。
但係呢個榜單入邊更加應該關注嘅係海闊天空竟然喺19年之後仲可以影響而家嘅90後大學生。更加可以肯定嘅一點係，海闊天空打榜嗰陣，好多投票嘅大學生都係啱啱出世，就算係再大啲，都絕對未去到可以識得欣賞流行樂嘅年紀嗰種地步。所以海闊天空可以繼續被21世紀嘅大學生認可，證明呢首歌曲早就已經超出咗流行曲上榜即流行，下榜不流行嘅呢個宿命。佢嘅經典之處早已經唔需要當年嘅任何獎項去肯定，長留喺聽眾心中，咁就已經係對 Beyond 同埋家駒最大嘅肯定。話又講翻轉頭啦嚇，而家早就冇咗90年代嗰種情況。喺四大天王嘅風潮過咗去之後，雖然香港陷入咗金融危機，唱片業嘅銷量都比以前大幅下降，但係隨之而嚟嘅呢，就係音樂類型嘅大放異彩。大量唱作人嘅出現契合咗呢一個比以前要顯得細嘅市場，令到歌手好少再去翻唱歐美日韓嘅歌。樂壇入邊好似《六月飛上》呢一種抨擊時事嘅歌曲都可以喺流行榜度排到冠軍嘅位置。更加難能可貴嘅係咁樣嘅歌係由陳奕迅咁樣嘅主流歌手去演繹，佢影響力遠遠超過嗰啲小眾樂隊同埋歌手。Mr. 農夫、野仔、C AllStar 呢啲，如果放喺上世紀90年代，就肯定會被邊緣化嘅樂隊，都可以行入各種主流嘅頒獎典禮，而且喺各個電台嘅榜單都攞到好好嘅成績。雖然唱片銷量的確係唔及以前，但係咁係成個環境嘅大勢所趨。需要注意嘅係，唔單止唱片銷量，電影票房都每況愈下。唔止娛樂業，成個香港嘅大環境都遠不及以前。唱片業只係時代嘅一個好細嘅縮影，但係所謂金不如色，其實只係商業嘅數字計算啫嘛。從內容嚟講，歌迷嘅可選擇性就高過以前。你睇下，以前達明一派唱忘記他是他嚟幫同性戀者發聲，只可以以近乎半地下嘅方式嚟進行。而家何韻詩可以企喺勁歌金曲個頒獎典禮上邊，以年度10大金曲嘅身份，堂而皇之咁樣唱出同樣講述同性情節嘅歌曲《勞斯萊斯》，而且贏得主流社會嘅認可，咁唔通仲唔算係一種進步咩？勞斯和萊斯都是花樣男子，勞斯原是個校隊的優秀種子，萊斯只喜愛讀書，偏偏他倆早見晚見，每日着住同樣純白襯衣，羅曼史開場於相鄰的桌椅，不過二人不敢放肆，能成為密友大概總帶着愛，但做對好兄弟又如此相愛，旁人會說不該。所以如果一定要喺過去同埋現在之間做一個單項選擇嘅話，我其實更加中意而家嘅港樂。從主流嚟睇，創作人嘅環境比以前舒服得多，取材嘅角度都更加多元化。就好似上面講到嗰個香港大學生嘅榜單入邊，Eason 嘅4首歌，其中 Shall We Talk 同埋單車都係寫同父母嘅親情，而且角度唔單止係讚頌，仲有反思同埋責備。最佳損友寫嘅係友情，寫一段被生活推着走，嚴重似情侶講分手嘅友情。只有一首 K 歌之王先算得上係正牌嘅情歌。至於其他6首歌入邊，就更加唔好提寫保育文化，代表住一代香港人集體回憶嘅喜帖街，呼籲關心環境保護，充滿寓言味道嘅燕尾蝶等等。呢個世界上唔係淨係得男男女女嗰啲你情我濃可以攞嚟唱歌，就好似黃偉文寫俾陳奕迅嘅《怕死》，或者《沙龍》入邊所唱嘅咁樣。談戀愛遊天地，做喜歡的工作和享受遊戲，
來看戲，來打機，來接吻，來添飯。音樂、話劇、詩詞和舞蹈，糅合生命千樣好。所以所謂林夕同埋黃偉文嘅罪，我覺得呢隻死貓都係唔好執俾佢哋食啦。結尾送俾你哋一首我自己好中意嘅，喺聲生不息廣樂季上邊 Joey 唱嘅《沙龍》。對焦他的愛，對慢了，愛人會失去可愛。記低這感慨，世事變，有沒有將你掩蓋？這一刻經典的偶遇已不再，盡量框住目前，大概留住溫度、速度、溫柔和憤怒，認住今日怎樣好，捉緊生命濃度，坦白流露感情和態度，留下浮光，掠影飛舞。活着都罕有，拍下過，記住過，好過擁有。光血愛漫遊那這等色有，有人性鏡頭裏總有豐收，水積那即影即有仇興菲林都已拆走，但是衝動用完又再有，留住溫度、速度、溫柔和憤怒，認住今日怎樣好，捉緊生命濃度，坦白流露感情和態度，停下時光，靜止衰老。等高峰一秒，得獎一秒，再破紀錄的一秒，降溫晚燈山頂破曉，摘下懷念，記住美妙成績那刻，新婚那朝，成為父母的一秒，要拍照的事可不少。音樂、話劇、詩詞和舞蹈，糅合生命千樣好，攝入雙寶血難如電，虛幻如霧，愛愁和仰慕，遊樂人間活得好淡，何容易拍着照片一路同步，坦白流露感情和態度，其實人生並非虛耗，何來塵埃